Hello， 大家好，我 Raymond 咧今日嚟到黃大仙嘅飛鳳街，帶大家嚟睇下咧我身後嘅宏安發展一個新樓盤匯順，將會喺8月尾就交樓噶啦。今日發展商咧就安排我哋上去睇下現樓嘅。咁其實佢嘅則咧係非常之靚啦，由200尺起嘅開放式咧，去到500零尺嘅3房套嘅喎。咁帶大家上去睇下先。咁我哋上到嚟16樓全層嘅單位咧都可以睇嘅。咁我哋首先咧睇一個咧實用360尺開放式廚房蝴蝶式嘅兩房先。咁就 basic 嘅廚房啦 ，L 型嘅。咁左右兩邊咧各有一間房。咁入門口右手邊咧會有浴室，企缸嘅設計會有浴室寶嘅。咁簡單企理啦。咁我哋睇下個則先。咁360尺就開兩房。咁其實都幾實用嘅，冇走廊位。右手邊依間呢，咁佢就正正方方啦，好好擺位嘅。咁而左手邊依間呢，佢會長啲嘅，因為佢門後邊呢預留咗一個房咁闊嘅衣櫃位，大約有6尺多少少啦。咁景觀呢，16樓呢就望翻對面樓隔離呢。穿過前邊咧比較開揚嘅咧，就望到消防局嘅位置。咁再行前少少咧，落翻去就係黃大仙地鐵站噶啦。咁露台咧，大家留意下啦。而家呢啲環保露台咧，3合1咧，一個散熱就拖晒咁多部冷氣噶啦。咁另外後邊就做咗咧洗衣機，同埋有個儲物櫃咧喺出邊嘅。咁慳翻個洗衣機位。我帶大家睇一個 H 單位咧，呢個則我覺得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嗱，佢首先一個全玻璃幕牆嘅客飯廳啦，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單位其實咧只係得520尺嘅啫。嗱，520尺嚟講咧，佢係做到3房套嘅喎。咁開放式廚房啦，採光度好高嘅玻璃幕牆加露台。好開揚，房都有個 L 窗啊，採光度好高。咁第二間房都係有隻 L 窗，多一邊位咧，其實個光咧就多好多嘅，個視野寬闊好多。咁睇埋嗰個客廁啦，企缸嘅設計有淋浴式花灑嘅。咁最尾依間咧就係主人套房，哇！好實用，呢隻則真係唔係講笑，仲要價錢咧非常之抵嘅。嗱，有浴室寶啦，呢個係主人浴室嚟嘅。咁我哋有玄關位，亦都會預留一個衣櫃位啦。咁呢度擺到目測咧，我哋睇翻樓書啦，4尺至4尺半咧就唔會突出呢個角位嘅，係啦。咁好開揚啊！望到黃大仙中心咁樣嘅，亦都望到黃大仙廟嘅。好實。隔離有個咧3房1廁梗廚嘅單位，如果唔需要套房，但想要梗廚嘅咧就啱晒。呢個奇蹟咧462尺做到3房1廁梗廚嘅。嗱，後邊 standard 咧會做一個櫃俾你嘅。跟住呢度咧，你可以做飯台位啦，或者係做個儲物櫃啦。咁咧，等我收翻好道門先啦。咁廚房緊廚，雖然呢個廚房咧唔係話好大，但係都叫緊廚。做到有焗爐啊、電磁爐啦，同埋有雪櫃啦。咁呢個客飯廳咧，可能就好擺位啲，因為佢唔會隔離咁多玻璃嘅位置啦。咁採光度大相對咧就冇隔離咁高啦。咁一個洗手間、浴室嘅啫。咁跟住咧分別會有3間房，右手邊2間，呢度隔離浴室會有1間。咁呢2間房咧就個 size 咧應該都係相近嘅。
即係話浴室位隔離間房咧會比較大少少、長啲。咁大家睇下幅圖啦，個開則就係咁樣嘅，門口入嚟462尺，實用，哇，非常之實用喎，400幾尺開3房1廁，仲有梗廚，環保301露台啦。咁洗衣機亦都係擺出邊，所以個廚房咧就唔使話要多個洗衣機位咧，就好啲，實用啲。咁呢個景觀咧就都係對翻樓，隔離嗰個咧就3房套咧就會開揚啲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 C 單位啦。咁 C 單位咧佢亦都係一個蝴蝶式嘅設計啦，但係特別之處咧就係咧兩邊房佢都有預留一個衣櫃位嘅，同埋咧景觀都係開揚嘅。望翻消防局啦，我哋呢個差唔多 corner 位嚟㗎啦。嗱，呢間房有個衣櫃位。咁另外呢間房咧大少少嘅，佢都係會有埋衣櫃位，但係衣櫃位咧係成間房咁闊嘅。我哋呢個叫大房啦。咁跟住行到門後邊咧，咁佢就係一個浴室。咁佢就唔會做到咧套房啊，依度開到門啊，咁啊就私隱度會好啲嘅。即係去浴室你都係要行出去房出邊嘅。咁呢隻咧其實實用就352尺嘅啫。我覺得佢設計得好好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個散熱咧反而仲會細部啲，因為1拖3係大金絲做到咁細部嘅。我暫時見到屋苑全新樓嚟講啊，咁洗衣機喺出邊啦，同埋都係俾靚牌子嚟嘅。咁呢個位咧個 corner 位係幾開揚嘅。簡單為大家介紹個單位啦。咁其實咧，仲有1房同埋開放式我都未影到嘅，因為上邊咧仲有啲工作人員喺度做緊嘢啦，同埋如果要睇現樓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安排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投資或者自住嘅話咧，其實呢度非常之好選擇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快啲揾我 Raymond 查詢下啦，拜拜。